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啫喱學煮，我係啫喱。咁啫喱今晚咧就會煎魚柳啦。而家咧我就會用鹽水啦，同條魚柳解咗凍先嘅。咁啊，順便咧浸一浸鹽水啦，等佢啲雪味啦走咗出嚟先啦。咁條魚就食起上嚟就唔會腥咯。魚柳咧就已經浸咗半個鐘啦。咁而家咧我哋就要將佢洗乾淨佢啦。咁呢啲魚柳咧摸上手咧都係有少少滑潺潺嘅感覺，都係有啲潺喺度嘅。咁我通常咧就會用啲粟粉啦，去洗一洗佢先嘅，咁就洗走咗佢啲潺先。咁樣洗過嘅魚柳咧，整出嚟咧又冇咁腥嘅喎。就攞粟粉咁樣捽下去。兩邊都捽下佢，捽走咗佢啲潺。咁啲魚柳食起上嚟咧，煮出嚟嘅魚柳咧就唔會腥啦。用粟粉洗過之後咧，啲魚柳就已經冇咗嗰陣潺㗎啦。咁我哋咧就攞個梳梨出嚟啦，就將佢擎一擎乾水先嘅。咁一陣間煎嘅時候咧就會好煎啲，唔會啲油擠到四圍都係咯。咁我哋而家將佢擺埋一邊擎水先。魚柳擎緊水嘅時候呢，咁我哋就整埋啲配菜先。今晚呢，我會用呢個蘆筍嚟做魚柳嘅配菜。咁我哋而家就批咗啲蘆筍嘅皮先啦。通常蘆筍呢，都係咁批㗎啦。我哋批咗蘆筍啲皮先，薄薄地咁樣批走佢。蘆筍批好晒皮之後呢，我哋就會將佢切成段嘅。咁我會咁樣切啦。斜斜地咁切啦。蘆筍咧就已經切好咗啦，我哋擺去埋一邊備用先。魚柳咧都擎咗一陣間嘅水啦，咁我哋咧就會用廚房紙咧進一步咁樣吸乾佢啲水啦，令到佢更加乾身啦。魚柳咧就已經索乾咗水啦，咁我哋咧喺中間切開佢，跟住咧就將佢切成一嚿啦。切好咗嘅魚柳呢，我會加啲胡椒粉同埋鹽呢，稍微醃一醃佢先嘅，咁就俾一啲底味佢啦。咁大概1/5茶匙嘅鹽啦，真係少少嘅鹽啦。咁我哋就醃咗佢先嘅。咁我哋再撈勻咗佢啦，等佢個魚柳呢係有咗個底味先嘅。我哋而家就撈勻咗佢啦，咁就等佢稍微醃一醃啦，大概15分鐘到啦。咁我哋醃咗啲魚柳先。好，咁蘆筍呢，我哋切好咗之後啦，咁就會炒咗佢先嘅。而家我就開咗個中大火啦，就燒熱咗隻鑊同埋啲油嘅。而家呢，就落啲蘆筍落去炒咗佢先。咁我而家咧就用一個半煎半炒嘅形式啦，就去炒咗啲蘆筍先嘅。咁我而家咧就會收翻個中細火啦，等佢慢慢煎一煎先。咁用中細火煎咗蘆筍大概係5-6分鐘之後啦，咁就見到佢有少少焦面啦。咁我呢就會落少少嘅鹽啦，落少少就得㗎啦，唔需要太重味咯，我覺得唔需要太濃味咯。蘆筍就我係比較中意食翻蘆筍佢自己本來天然嘅味道嘅，咁我就落少少鹽，俾佢有啲咁多味嘅啫。好，咁就起得㗎啦，撈勻咗啲鹽，咁啊起得㗎啦。咁我哋滗起咗啲蘆筍先啦。咁我熄咗個火先。
醃好咗嘅魚柳啦，我哋就會將佢上啲麵包糠先嘅。咁上咗麵包糠呢，陣間煎出嚟嘅時候呢，就會脆卜卜啦。咁我屋企小朋友啦，同埋大人啦，都好中意食嘅。我哋逐件逐件咁樣上咗啲麵包糠去先啦。咁就開返個中大火啦，落啲油落去啦。咁我哋呢就盡量啦，厚嗰啲就落咗先，因為厚嘅要煎得耐啲啊嘛。咁我哋就厚嗰啲就落咗先，因為魚柳佢有一邊係厚啲嘅，一邊係薄啲噶嘛。咁我哋就將厚嗰啲落咗先啦。好，落晒魚柳之後呢，我哋又喐一喐個鑊啦，等佢受熱均勻啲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要將個火呢轉到去中細火啦，咁樣嘅中細火。咁因為落咗麵包糠嘅原因啦，佢都係比較索油嘅，咁我哋會加返少少油落去嘅。我哋一路煎一路喐下鑊啦，咁就等佢哋受熱均勻啲啦。好，睇下先。OK， 已經定咗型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將佢反面啦。我哋反轉咗啲魚之後呢，就一樣係同樣係 keep 住個中細火啦，咁樣，咁就大概係煎2分鐘，咁啲魚呢就會熟透噶啦。好啦，反轉咗之後呢，又煎咗2分鐘啦，咁就睇下先。都幾靚。咁而家呢，就開返個中大火啦，令到佢個面呢會更加脆啲嘅。好，而家非常之靚啦啲顏色。咁我哋就收返個細火啦，咁就反一反佢嘅。好，又再煎多咗20秒啦。咁呢，嗰邊都應該好靚，反過嚟睇下，啲顏色都好靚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將佢上碟㗎啦。脆卜卜嘅香煎魚柳拌蘆筍呢，就已經完成啦。咁各位如果都中意食魚柳嘅話，不妨試下用呢個方法煎魚柳啊。咁我就食飯先啦，多謝晒你哋嘅收睇啊！我哋下一條片見啦，拜拜。